耳其係一個好多元化嘅旅遊勝地，亦都係好多人心目中最中意嘅地方。呢度想打卡又打卡，又有刺激嘅滑翔傘，又有得出海游水，仲有最浪漫嘅熱氣球，同埋最有特色嘅地氈。唔知你哋又中唔中意土耳其呢？Hello， 大家好。首先講下我呢9日喺土耳其嘅行程。我會喺 Istanbul 留咗1日先，然後再飛去 Cappadocia。喺 Cappadocia 會留2日，然後會再飛去 Antalya。到咗之後會即刻包咗架車去卡小鎮。喺卡小鎮會停留2至3個鐘頭，唞一唞，然後繼續坐車去 Fethiye， 即係玩滑翔傘嗰度。第2日會坐架大巴去 Denizli， 即係棉花堡嗰度。留1日之後會坐返個內陸機返 Istanbul。喺 Istanbul 留最後1日，然後就返香港。今集我就主要講第1日同第2日喺 Istanbul 嘅行程。今次呢個 trip 我就帶埋我媽咪一齊嚟到土耳其。好勁啊！阿媽陪我一齊成晚冇瞓過覺喺飛機，跟住再繼續搶。我哋一落機嘅行程呢，就首先去咗博斯普魯斯海峽遊船。土耳其呢個地段呢係好特別嘅，係有亞洲區同埋歐洲區，兩邊，因為佢夾正喺中間，所以佢就兩邊都睇到啦。遊船大概個半鐘，途中會經過好多歷史嘅地標，船上面會提供小食同埋嘢飲嘅。呢度係介於一個歐洲同亞洲之間嘅海峽，左手邊係亞洲，而右手邊就係歐洲。今次呢個遊船我喺 Get Your Guide 嗰度 book 嘅，只需要去到碼頭度集合就可以㗎啦。價錢係339蚊1位。如果想平啲呢，就可以喺 Bosphorus Cruise 嘅 website 嗰度 book。而家2025年嘅價錢呢，都仲係睇到9個半歐羅。不過隻船就應該冇呢隻船咁靚嘅。第2朝早呢，就帶我媽咪嚟咗呢個 Seven Hills Restaurant 度食土耳其早餐。呢間打卡餐廳嘅特色呢，就係可以望到呢個藍色嘅清真寺同埋聖索菲亞大教堂。食完早餐仲可以將食剩嘅嘢去餵海鷗。呢間打卡餐廳早餐大概人均200零蚊港紙。然後我哋嚟之前都有網上面預約咗先嘅。呢2座嘢咧喺正對面啫，所以咧好方便。我哋去完藍色清真寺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去埋嗰個聖索菲亞大教堂。2等嘢咧都係歷史勁悠久嘅。藍色清真寺嘅獨特之處就係佢有6座宣禮塔，正常嘅清真寺只有4座嘅啫。而佢入面係有超過2萬塊藍色花紋嘅瓷磚，所以佢就叫做藍色清真寺啦。阿媽唔好掛住玩電話啦，睇下啦，你唔好掛。好耶！睇下先，阿媽呢個頭巾啱啱買，琴日先買，好好笑。呢個清真寺用咗7年幾嘅時間先至起好，到而家已經有超過400年歷史。而伊斯蘭教徒每日都要祈5次禱。
所以個清真寺咧就真係唔使收錢嘅，免費嘅。咁入邊咧都有啲人喺度祈緊禱啦，之後係超多人，就好難影相。Left side there is a ticket office. You can buy there if you want, but there is a line for buy the ticket. OK。聖索菲亞大教堂嘅門票我係冇預先買定嘅，可以選擇嚟到排隊買，又或者嚟到佢會有個 QR code 俾你上網即刻買嘅。排隊買嘅話係非常之多人嘅，所以可以預先上佢嘅官網或者喺各大嘅平台買定。入嚟呢度呢，女性都係要戴頭巾嘅，而男女呢都最好着翻長衫長褲。聖索菲亞大教堂經歷過3次嘅重建，前2次呢都係經歷咗一啲騷亂叛亂而被燒毀。呢度總共有8個呢啲嘅圓形匾額，上面都係用咗伊斯蘭嘅書法，寫咗一啲喺伊斯蘭入邊好重要嘅名字。教堂入面都有一啲關於基督教嘅馬賽克畫。喺伊斯坦堡嘅交通都好方便，因為我哋嘅景點都係集中喺舊城區，所以主要搭 tram 或者行路都已經可以到達。所以我哋係冇買到伊斯坦堡嗰張交通卡嘅。而搭 tram 嘅話，只需要用 credit card 或者用 Apple Pay 就可以入閘㗎啦。而每一程呢，大概8蚊港紙，同埋呢度嘅的士聽講係會居遊客嘅，所以如果真係想搭的士嘅話，最好就 call Uber 或者佢哋當地嘅 call 車 app。呢個地下水宮唔知點解一入到嚟有一種好恐怖嘅感覺。呢度已經大概有1600年歷史。呢度總共有300幾條蛇柱，而且會成日變顏色。呢度亦都係規模最大嘅儲水池。嚟到呢度最重要就係要揾梅杜莎頭像嘅石柱。右手邊呢個就係梅杜莎被石柱壓住咗。梅杜莎係希臘神話嘅一個女妖，有個傳說就係話只要同佢對眼直視嘅話呢，就會被石化。而後來呢，唔知點解會演變成有好多遊客掉啲銀仔落去當許願池。嚟到土耳其，其中一樣唔可以錯過嘅嘢食呢，就係 clay pot beef 啦。呢間我就覺得幾好食嘅，嗌細嘅 portion 呢，就大概係港紙300蚊。Galata Bridge 係伊斯坦堡一個必去嘅景點，沿路都見到好多好靚嘅清真寺。I've laid down in green pastures, I've rolled down rocky roads. As my hair turned silver, I lost my lust for gold. Now cups of wine can't satisfy the thirst within my soul.